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咁今日就係7月14號啦。咁啱啱就 cut 咗個 giveaway，然後整咗個抽獎名單嘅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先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就總共有65名參加嘅。咁我而家呢就抽啦。咁我今次依然會用呢一個網嚟抽嘅。咁1至65啦。咁然後而家就收細獎先。第一份細獎係53號，第二份細獎44號，第三份細獎1號，第四份細獎6號，由第五份細獎最後一份細獎36，係呢一位嘅，恭喜晒！咁然後就抽大獎啦，26。然後就最後一位大獎57號嘅，咁就係呢一位。咁恭喜晒咁多位啦。咁再俾大家睇多次啦，黃色係細獎，然後綠色係大獎。係啦，咁就係得獎者就係呢幾位。咁請得獎者喺3日內 send 返你嘅地址同埋 YouTube 名俾我啦。咁你可以透過 Handmade by Amy 我個 Facebook 專頁 send 俾我啦。咁呢有個傳送信息嘅，focus 咯，係啦。咁又或者你可以透過呢個 Instagram 啦 send 俾我，咁就係呢兩個嘅。咁是但 send 一個都得噶。咁我 prefer 呢一個啦，因為呢一個係 private 嘅。咁你 send 俾我嘅時候，你就寫翻低你嘅 YouTube 名啦，你贏咗咩獎同埋你地址嘅。咁如果你例如話贏咗細獎，你就話我聽你最中意邊3本啦，然後我就跟翻你次序俾翻你嘅。咁如果你最後一個通知我嘅話，你就會攞到最後剩低嗰一本嘅，咁就係先到先得嘅。咁大獎都一樣啦，你想要邊一份？咁今日就係咁多啦。咁我遲啲都會再搞 giveaway 嘅，咁就冇贏到嗰啲人就唔使灰心啦。咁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